好，大家好，我係嘉黃老師。咁咧，星期日咧就應該係香港嘅母親節啦。咁啊，今日你拍段片咧，除咗我媽咪講母親節快樂咧，都順道咧祝所有母親節嘅媽媽咧都能夠咧慈顏永歡欣嘅。今日咧就講下一句好熟嘅說話，叫做可憐天下父母親，原來就出於慈禧太后嘅喎。你諗都諗唔到。咁呢個咧，原創者就係慈禧太后啦。好啦，原來慈禧太后70大壽嗰陣時候咧，慈禧嘅宮中咧係好忙啊，唔得閒啊，分唔到身為呢個母親祝壽。咁於是咧揾咗個侍臣咧，就送咗好多禮物啦，送俾佢嘅媽咪啦。咁佢咧親筆寫咗一幅書法，裱好之後咧就送過去啦。呢幅書法咧就係咧慈禧太后所寫俾媽媽嘅一個祝母仇詩喎。咁其中咧有好著名嘅有幾句啦，佢話：世間爹媽情最真，淚血融入兒女身喎，單竭心力終為子啊！可憐天下父母心。簡單嚟講咧，爹哋媽咪咧個情係最真切嘅，係咪？我哋咧佢有不育之身啦，佢哋嘅血淚咧為我哋咧傾流啦。咁竭盡自己心力咧，都係為我哋設想嘅啫。咁最後咧，呢個可憐天下父母心咧，就大家都好耳熟能詳啦。咁但係大家記住，我呢度個可字咧係解做值得、應該嘅意思。呢度咧嘅憐咧係珍惜、讚嘆，所以其實咧應該咁理解嘅。呢個可憐就係咧父母嘅仁愛之心咧，即係值得我哋嘅珍惜同埋讚嘆。即係同我哋今日母親節講世上只有媽媽好嘅意思咧，都係同異曲同工嘅噃。好啦，咁當然咧，我哋今日咧，天下可憐天下父母心咧，亦都要理解為咧，天下父母咧無怨無悔咁為子女付出啦，擔憂着緊嘅父親咪令到又唔能夠成日俾子女理解，甚至會被誤會，呢個心情實在令人哋感到好嘆息嘅。咁大家咧仲記得啦，楚原導演拍過好著名嘅一個嘅粵語片，就叫做《可憐天下父母心》咧，就將呢個處境咧講得非常之咧係詳盡噶啦，希望大家有機會再睇一睇喎。好啦，大家心照清楚。其實呢句說話咧，其實就脫胎自咧呢個白居易嘅呢個《長恨歌》。本來嗰句咧就係姊妹弟兄皆烈土，可憐乾采，新門戶歲，令天下父母心，不重身男，重身女。咁本來呢度咧就係講咧，即係呢個楊貴妃得寵咧，於是大家喺唐朝天人咧寧願生個女咧，可以咧所謂一個人一人得道，雞犬升天，可以得到一個惠蔭。咁但係慈禧今次改一改動咧，對母愛嘅歌頌咧就更加清晰啦。好啦，而我自己咧覺得有一句聯語咧好中意嘅，其實好貼切嘅，都好巧妙咧，將兩種花咧就寫咗落一個聯語度喎。咁送祝咧，祝俾我媽咪啦，同埋所有嘅母親嘅。咁上聯就話母念兒，雖行千里無忘我。下聯就話兒祝母，唯願一生康乃馨。上下聯咧，每一句都有一種花喎，好有意思嘅。喂，母親咧好掛念自己嘅仔咧，就算咧行咗千里，都叫個仔，你唔好忘記媽咪啊。咁咧，如果咧個仔咧去祝願自己媽媽咧，都希望媽媽一生咧健康啦，係嘛，健康嗱，而且咧仲係咧馨香，咁仲有好好嘅美德香氣呢個咧好好嘅一個嘅明星。咁我覺得呢句說話咧就實在好有意思啦。藉住今日咧送俾所有嘅母親，希望咧大家母親節快樂，人人咧身心安寧。咁如果大家覺得一段片咧可以咧俾到大家一啲嘅提醒嘅，不如一自我或者歡迎大家留言啦，有機會咧再同大家講一啲有趣嘅話題。今日唔講到度先，拜拜。